大家好，好，我哋繼續親子教育課程嘅第2課，希望你覺得第1課好有用，亦都享受同其他父母交流嘅機會，並且睇到唔止係你需要面對點樣教養子女嘅問題同挑戰。有件事無可避免嘅係小朋友會有令我哋為難嘅時候。我哋住喺日本嘅時候，有一次就係咁樣啦。有位我新相識嘅日本朋友，當時佢着住淡色嘅絲綢和服，佢手抱住我6個月大嘅女黑絲蒂。突然間，我睇到個女嘅尿布滲出咗啲排泄物喎，仲唔止係咁啊，仲沿住嗰套好貴嘅和服流落嚟添啊！我當時真係覺得好尷尬啊！有個家庭請客人，禮拜日嚟屋企食午飯，爸爸咧就想炫耀一下佢5歲嘅仔仔好叻祈禱，請佢做謝飯禱告。結果等咗好耐，呢個小朋友唔知要講啲乜嘢。最後媽媽就喺仔仔嘅耳邊輕聲話：爸爸今朝點樣祈禱，你就點講啦。咁個仔仔就好自信咁大聲講：主啊，今日有好多好討厭嘅人嚟食午飯。喺呢一節，我哋會探討到滿足我哋嘅仔女嘅需要。佢哋其實最需要知道嘅重點呢，就係我哋嘅愛同埋接納佢哋。我哋要講實際嘅做法嚟表達我哋嘅愛。無條件嘅愛會幫助子女內心充滿自信，而呢種自信同安全感使佢哋確認自己。呢種自信同安全感有2點係好重要嘅。第一，可以令佢哋有能力同人建立親密良好嘅關係，而且有自信咁開放自己去信任其他人。第二，呢種自信幫到佢哋面對同輩壓力，令佢哋有勇氣自己做選擇，喺必要嘅時候有能力同埋勇氣去做到與眾不同。我哋成日對仔女講，佢哋可以選擇俾大家嘅言行所影響，當然亦都可以選擇帶俾別人正面嘅影響。父母無條件嘅愛同埋接納，會帶俾佢哋呢一種自信心同埋安全感。若果細路係嚟自有安全感、有愛嘅家庭，我哋顯然可以將呢啲愛定義為同父母或者同輩喺一齊嗰陣一種無私嘅特質。佢哋咧係比較善解人意啦，而且亦都對自己較有自信嘅。愛咧係需要時間去經營，意思就係咧有時間俾仔女傾訴，有時間聽下佢哋講嘢。呢一種嘅親子關係咧，同屋企嘅秩序係息息相關嘅。嗱，如果咧俾到佢哋呢一種嘅時間咧，佢哋就知道自己嘅意見係會受到重視，咁就係有助於佢哋嘅自信。喺學校課堂上都一樣，佢哋比較會聽人講嘢。叫佢哋發表意見嗰陣，都能夠講得出嚟。就好似每個小朋友都有個載情感嘅槽，當佢哋覺得被愛，個槽就係滿嘅；當佢哋唔覺得被愛，個槽就係空嘅。而仔女嘅行為就係個指標，可以指出槽裏面有幾多愛。所以如果係滿嘅話，佢哋嘅行為同性情會相對比較好。但係當情感嘅槽空咗，佢哋嘅行為性情就會比較差㗎喇。如果仔女經常埋怨、發脾氣、大喊、搶嘢、推推撞撞、態度粗魯，可能表示佢哋嘅感情格係空嘅。我哋第3個仔嘅情況特別明顯。我記得當佢3歲嘅時候，幼稚園老師將我叫埋一邊。我哋最怕呢一種事㗎喇。佢話我哋第3個仔成個禮拜都唔乖喎。其實喺屋企都係一樣。另外佢又問我最近有冇嘗試單獨去同呢個小朋友相處。我於是諗咗一陣，喺屋企有3個小朋友我要照顧，我確實冇單獨陪佢嘅，所以我聽咗老師嘅建議，喺跟住嗰幾日都刻意攞啲時間單獨同佢做啲嘢，一齊畫下畫啊，睇下故事書啊等等，只係得我哋2個一齊，要攞出呢啲時間唔容易㗎，但係佢嘅行為咁樣改變令我好驚訝，因為咁。我知道花時間單獨同佢相處，令佢覺得被愛啊，咁就填滿咗佢載情感嘅槽啦。當仔女將我哋推開嘅時候呢，往往就係因為佢哋好需要知道我哋父母係咪真係愛佢。我哋6歲嘅仔仔情況特別明顯。佢非常中意俾人哋抱抱，經常都好想咁嘅。
當佢缺乏足夠嘅肢體接觸嘅時候呢，佢就會變得好情緒化，又會黐住你，又會抱怨你咁樣，經常只係需要我哋停落嚟，或者俾佢一個好深好深嘅擁抱，然後就會冇事㗎啦。我哋屋企嘅第二個仔同埋女女，有時心情唔係幾好，會同其他小朋友吵吵鬧鬧。佢用呢種方式嚟表達，佢需要我哋嘅注意。佢心情唔好嘅程度啦，會比其他細路嚴重，次數亦都比較頻繁。但係心情一旦好起上嚟呢，就會好耐噶啦。有一日我注意到個細女好容易喊啊，連就算係芝麻綠豆嘅小事都會喊。咁我就帶佢出去同佢單獨相處啦。我哋去到街角嘅咖啡店度飲朱古力。喺返屋企嘅途中，佢一直都好開心，係咁講個不停。其實喺咖啡店嘅時候，佢就已經不停口咁講，分享咗好多嘢，一直笑。之後仲同哥哥講，佢出去玩得好開心，個人成個唔同晒，因為佢好開心，好滿足。所以我哋知道咁做係非常之有用㗎。因為好明顯佢係笑住咁走入嚟，可以睇到佢成個人唔同晒。咁樣，我哋要點樣做先可以填滿子女嘅情感嘅槽呢？又要點樣做先可以定期咁填滿咗佢哋呢？湯姆馬修輔導過幾百個人嘅人際關係，佢話我已經數唔清有幾多人對我講過，我諗父母應該係愛我嘅，但我從未感受到。我哋嘅子女唔只需要我哋嘅愛，亦都需要感受到我哋嘅愛。你或者知道蓋瑞考門寫嘅《愛之語》呢本好有用嘅書，佢話我哋基本上可以用5種方式嚟表達父母嘅愛。首先係可以用語言嚟到表達愛，講我愛你，你好特別，你做得好好，同你一齊玩呢個遊戲好好玩。第二個方式係肢體接觸，攬下佢，錫下佢，挨住佢，多啲同佢哋親近。表達愛嘅第3種方式係時間，騰出時間相處，透過相處俾佢哋感受到父母親冇間斷嘅關愛。表達愛嘅第4種方式就係用禮物啦，用睇得見嘅禮物嚟向仔女表達父母無私嘅愛。表達愛嘅第5種方式係行動，為仔女做啲實際嘅嘢，比如照顧佢哋。我哋喺美滿婚姻課程中用咗愛語呢個觀念，因為佢喺大人嘅關係中都強而有力㗎。我哋會請夫婦諗下呢5種表達愛嘅方式：言語啊、時間啊、肢體接觸啊、禮物同行動。然後問下自己邊種方式最能夠令人覺得自己處於被愛呢？結果夫妻2個人最能夠覺得被愛嘅方式，往往同對方都唔同㗎。我哋2個就好唔一樣，語言會令我感受到愛。當太太對我講親切、鼓勵、肯定嘅言語，而唔係講一堆對我批評或者不滿嘅說話，係最令我感覺到被愛。對我嚟講呢，言語係作用唔係咁大嘅。我最睇重嘅就係時間方面。當另一半攞出時間陪我嘅時候，而唔係翻睇佢嘅電話留言啊，最能夠令我覺得被愛啊！我哋必須知道，人好容易按佢覺得被愛嘅方式去表達愛。當然咁做未必唔啱嘅。比如呢，我好容易用語言說話向太太同仔女表達愛，好自然咁會習慣用語言嚟到鼓勵同肯定佢哋。但係太太就唔覺得係被愛喎，佢覺得除非我真係騰出時間特登嚟到陪佢先至係。我哋喺婚姻中經常都需要花時間去了解配偶嘅愛語，然後不斷練習，直到熟悉用呢一種語言表達。對仔女嚟講，其實都一樣。亦都係有一種愛嘅語言，最能夠令到佢哋感覺到被愛。咁可能就唔同於我哋容易感覺被愛嘅方式。愛之語呢個觀念對我哋好重要，婚姻上係咁，喺教養仔女都係咁嘅。愛嘅言語好有用，我好幸運，好早就已經讀過《兒童愛之語》呢本好書，而且即刻可以睇得出我個女嘅愛的語言係時間。再嚟就係肢體嘅接觸，喺佢好細嘅時候，呢5種語言我都用過，因為呢啲係作為人母好自然會做嘅。雖然對我嚟講係最唔重要嘅，但係對於佢嚟講就係非常之重要嘅。
所以我必須努力騰出時間多啲去陪佢。我個仔話我係全世界最差嘅一個爸爸，因為我都唔買佢想要嘅嘢俾佢。佢話全世界只有我呢個爸爸唔買個仔想要嘅嘢，我覺得好難相信。但係呢種就係佢中意嘅方式嚟嘅，佢中意透過禮物嚟感覺被愛。我個仔覺得我花時間陪佢玩，最能令佢覺得被愛。但係我個女就唔一樣啦，佢會由肢體嘅接觸感受被愛，就係擁抱同埋親吻。我哋嘅細仔經常俾我哋一啲嘢，比如佢揾到嘅小樹枝或者好靚嘅石頭，我哋先漸漸發現收到禮物對佢好重要。其實喺佢嚟講呢，唔一定要花錢買禮物，只要花啲心思送一啲禮物俾佢，佢就會俾你知道佢係中意呢一種做法嘅。雖然每個細路睇重嘅愛的語言係各有不同嘅，但係佢哋仍然需要一一體驗全部5種方式：語言啦、肢體接觸啦、時間啦、禮物同埋行動。我哋必須學習呢5種語言，好容易學會嘅同唔容易學會嘅都要識得點樣用。咁要點樣實際使用呢啲愛的語言呢？我哋首先要講肯定嘅言語。我哋對仔女講嘅嘢，會影響佢哋一生人對自己嘅做人嘅睇法。正如父母對我哋講嘅嘢，或者係冇對我哋講嘅嘢，影響咗我哋。有位男士，佢喺5兄弟當中係最細。佢講到9歲嘅時候，佢媽媽突然死於心臟病發。佢嘅爸爸好快就再娶啦。佢嘅繼母已經有3個仔女，其中2個年齡同佢相近。咁突然之間，一個唔喜歡佢嘅女人要將佢哋養大。呢段婚姻只係維持6年就結束咗。喺佢10到17歲呢段時間呢，屋企嘅情況係極之唔理想。但係佢話喺我離開屋企獨立之前，爸爸每晚都會嚟我房間度。我細個嗰陣，佢會送我上床，等我大一啲，佢每晚都會入嚟睇我瞓成點，對我講：乖仔，你要記住，我同你講一個秘密，你係個才華洋溢、好特別嘅細路，前途無可限量嘅。呢啲說話深深咁印喺我嘅心度，成為咗我嘅一部分。我其實唔係咁有才華，有啲事我做得好好，但係我唔係天才。不過我從冇懷疑過自己嘅能力，我從未懷疑自己會唔會有出息，做唔做到啲乜嘢。呢啲大概就係我爸爸俾我嘅最大禮物。佢令我有十分堅定嘅自信，佢令我覺得自己好重要、好有價值、好有潛力。唔理處境點樣，唔理遭遇啲咩事，我都可以選擇自己嘅人生。我喺教養仔女方面犯過好多錯誤，其實心裏面偷偷咁諗，冇人喺教養自己嘅仔女方面可以做到個專家嘅。嗰啲辦講座、寫書嘅人亦都係一樣。我哋只係盡力咁教養自己嘅仔女。我喺教養上犯過好多錯誤，不過有一件小事我係好成功，只係我當時自己唔知。我個乖女已經長大成人，佢係我遇到咁多女仔最唔識得驕傲嘅一個。前幾日佢對我講件事令我好欣慰，佢話：爸爸，你知道嘛？我每次走入一個地方都會覺得好有自信。我問佢點解呢？佢話：因為我發現我生命中嘅第一個男人令我覺得自己好特別。乖女，你今日真係靚。乖女，你呢件事做得真係好。乖女，你對呢件事有啲咩睇法？乖女，你可以花啲時間陪我做呢件事嗎？我生命中嘅第一個男人令我覺得自己好特別。肯定嘅言語係送俾仔女最好嘅禮物。言語具有力量，能夠造就佢哋，亦都可以摧毀佢哋。唔理你嘅經驗係點，適合嘅肯定嘅言語令兒女感覺被愛。我唔記得聽過一句正面嘅說話，咁確實係好差。我確實唔記得啊，聽過乜嘢正面嘅說話，所以我大概係個過度正面嘅人，因為我領悟到佢幾咁重要，尤其係我10歲嘅乖仔，佢好需要聽人哋話佢好可愛，佢需要知道自己有乜嘢好，對佢講正面嘅嘢係好重要嘅。如果唔講嘅話，關係就會變得疏遠。
對仔女講再多肯定嘅説話都不為過，因為到處都可以聽到負面嘅説話，例如喺遊樂場、喺電視上面、網路上，到處都係。你一定要經常對仔女講：你呢樣好叻，嗰樣好叻，我愛你。即使你喺唔乖嘅時候，我仍然愛你。我唔中意你唔乖嘅行為，但係我愛你。父母係應該對仔女講愛佢哋、接納同埋肯定佢哋嘅説話，唔止係為佢哋嘅行為。唔只係為佢哋嘅表現，唔係為咗要氹佢哋，係因為你愛佢哋。我哋試下講啊，好高興你係我嘅女，或者好高興你係我嘅仔。我哋應該針對仔女個人嘅特質，肯定佢哋正確嘅行為。呢啲喺學校或者其他人面前唔會見到，或者係被注意到。佢哋做得好就應該讚，無論幾少嘅事，或者因為佢善解人意，或者對細佬妹溫柔啲，或者喺唔開心嘅時候都好自制，或者只係幫忙做家務。咁講呢，唔係提議父母好虛偽咁樣讚美，唔應該唔理仔女做得好唔好都毫無準則咁讚佢哋，咁對佢哋係有害嘅，會令佢哋誤解人生嘅真實面貌。我哋經常唔小心講咗一啲唔經大腦又敏感嘅說話，有時講嘢要小心啊，尤其係當話題涉及啲細路仔，就算只係啲好普通嘅閒話，好似話阿珍仲難搞過個細佬啊咁樣啊。最近有個媽媽喺仔女聽得見嘅情況之下，對另一個媽咪講話：我真係希望3年快啲過去，到時細路仔大啲會易啲湊㗎。呢啲批評對仔女係會有好長遠嘅影響㗎。通常嚟講，父母好容易將焦點放喺仔女嘅過失或者親子衝突，有時候係因為仔女嘅行為令我哋覺得好冇面啊！我哋對佢哋存在住一個好高嘅期望。我諗我哋嘅說話有陣時真係威力十足嘅。我記得有次同個40幾歲嘅女人傾偈，佢嘅說話諷刺，性情刻薄。老實講啊，佢喺幾方面都唔係幾討好。但係講下，佢拎張相出嚟俾我睇，話係佢細個嗰陣個樣啊，真係好可愛。佢問我細個好靚女靚，我答佢係啊，係你真係好靚女。不如你講下你自己嘅家庭生活啦。佢話我爸爸真係好好，佢經常會衝入花園將我抱起，話我好靚女嘅。有時佢夜晚放工翻嚟會嚟我間房睇下我嘅。有時醒咗見到佢坐喺我床尾，我就問爸爸你喺度做乜嘢？佢會話我坐喺呢度睇你，覺得你真係好靚。我問佢你爸爸仲喺度嘛？佢話佢過咗身啊。嗰陣我11歲啫。我媽媽愛我嘅方法完全錯晒。我問佢係咩意思？佢話佢硬係希望我做得比而家更加好。如果喺學校考第2，佢就話我應該考第1。如果跑第5嗰陣，佢就會話我再努力就可能入到校隊添㗎。佢話我啲頭髮好亂啊，因為我食魚唔夠多。我記得有次我為咗參加舞會，儲咗6個月錢買禮服。當我着住套禮服落樓，佢就話我着得好 cheap。我記得我即刻翻上樓，將套禮服用鉸剪剪到佢衰嚴嚴。佢死之前最後同我講嘅一句說話：你對眼鏡啊戴歪咗。我望住呢個女人，睇到佢母親嘅言語，對呢個已經長大嘅女人，竟然有咁負面嘅影響。當然，我哋係有需要糾正仔女，引導佢哋唔犯規。呢啲我哋下一堂會講。但係講到尾，佢哋需要正面嘅鼓勵做基礎，經常話俾佢哋知，你哋以佢為榮，同埋有幾愛佢。如果父母吝嗇一句做得好，或者係你好叻啊，啲細路可能會用成世努力咁爭取我哋嘅肯定㗎。心理學家約翰加特曼教授，佢鑽研咗家庭關係30年啊。佢對父母話：一句負面嘅評語係要5句正面嘅先至可以抵消得到。運動比賽嗰陣，如果我表現唔好，佢哋會同我講你好努力，好叻，我聽咗就會好開心啦。用言語嚟鼓勵仔女係好重要㗎。我哋唔只係講你好叻啊，我哋會講啊，因為你好努力，先至會有咁嘅成果㗎。呢啲完全係你自己努力做出嚟嘅結果。我個仔有自閉症，對佢講鼓勵同肯定嘅說話呢係好重要嘅，咁樣對佢嘅發展係好有幫助，真係好有用㗎。我中意人哋對我講肯定嘅說話，因為咁會令我覺得自己有付出努力同埋係進步咗咯。
有時我會覺得我已經講咗好多次，佢哋仲係唔乖。不過如果佢哋變乖冇搗蛋嘅話，我會話你好乖啊。我知道好難，你個心或者會有啲嬲我嘅，但係你已經做得好好啦。我個乖女特別中意我讚，佢會走嚟俾一個擁抱我，面上面仲露出好燦爛同埋可愛嘅笑容添㗎。而第二種向仔女表達愛嘅方式係愛嘅肢體接觸。家庭治療師薩提爾佢畢生研究家庭，佢話幼兒每日需要4個擁抱先至能夠生存，8個擁抱就可以維持生命，12個擁抱先至會成長。嬰兒同幼兒對父母嚟講係會較容易去照顧嘅，但係當細路仔大個咗啲之後呢，父母經常會忘記咗仔女嘅需要，只係必要時先有肢體接觸，好似幫佢哋着衫同除衫啊，幫佢哋上車啊，幫佢哋上床瞓覺啊，同佢哋去遊樂場玩啊。有啲父母可能冇經驗，缺乏好嘅榜樣，又或者有啲喺肢體接觸上有過唔好嘅經驗，因此會感覺到不知所措，唔識點去面對同仔女肢體上嘅接觸。好消息係每個人都能夠透過肢體嘅接觸嚟到表達愛。咁可能需要落啲功夫同埋練習，初初開始或者覺得唔自然，我哋要鼓勵你堅持落去啊！我爸爸嘅態度比較冷淡嘅，可能係因為年代唔同啦。我知道佢愛我，我哋會一齊做一啲嘢，但佢唔會用肢體接觸嚟到表達愛嘅。我雖然係受佢影響，但係我好容易會用肢體接觸向仔女表達愛嘅。咁樣會帶俾仔女好好嘅感覺啊！佢哋會覺得舒服，會有安全感。我諗會為佢哋將來打下穩固嘅基礎，亦令一家人嘅關係更加親密。因為如果有做，當你犯錯，你好快就修補到。我個仔好中意擁抱嘅，原因有好多。佢有時會喺唔恰當嘅時機過於熱情，譬如我哋正要由焗爐入面攞出啲辣手嘅食物，佢會問可唔可以抱下我啊？咁我唯有話而家唔得啊，可能會辣到嘅。佢就係咁中意擁抱啊！擁抱再多都唔嫌多。我經常都對佢哋表達愛意，咁對佢嚟講好自然，而且對佢嚟講絕對係必須嘅。作為父母咧，需要把握機會，運用呢個簡單有力嘅方式去表達無條件嘅愛。我哋應該隨時自然咁揾機會，養成呢個好嘅習慣，多擁抱，多親吻。唔止係佢哋細個嘅時候，長大咗都仍然要一樣。記得保持問好啦，同埋 goodbye kiss。你咩時候會想要擁抱㗎？通常夜晚好驚嘅時候咯，例如發惡夢嘅時候我哋每次發惡夢嗰陣啊，或者係去返學嘅時候咯，同媽咪講再見嘅時候。係啊，或者同爹哋咯。好多男仔中意玩摔角呢種遊戲嘅。我記得我個仔班吉6歲嘅時候，做咗張父親節卡俾佢爸爸，裏面寫住我愛你，因為你愛我，而且成日同我玩埋一齊。啲男仔細個嗰陣，我好中意同佢哋玩一個遊戲，就係將佢哋舉起嚟，然後掟到床墊上。我哋嘅床墊係擺喺地下嘅，所以係唔會受傷嘅。呢個遊戲嘅目標係要將3個男仔同時掟到床墊上。我中意呢個遊戲，我從來冇諗過呢個遊戲可以填滿佢哋情感嘅槽啊！直到收到父親節卡，我先至知道喺佢哋10幾歲嘅時候，竟然都想將爸爸掉落床墊。從此我哋就再冇玩呢個遊戲啦。有啲細路仔好中意喺父母身上爬嚟爬去嘅。馬修有時會好似樹熊咁樣攬住媽媽。係啊，我有時會爬上佢度啊，就係好似艾瑪咁講咯。我會覺得放鬆同安全，放鬆同安全啊！乜嘢係樹熊式擁抱啊？就係好簡單啫，我只係爬上媽媽度，跟住攬住佢，好似我只係擁抱住佢啊，好似樹熊咁樣係攬住棵樹啊！我只係圈住媽媽條頸咯，我唔會跌落嚟嘅。我哋要鼓勵做爸爸嘅運用呢種愛語，唔好停止擁抱你嘅乖仔。有個朋友話俾我知，佢嘅先生從8歲轉學之後呢，佢爸爸就再冇擁抱過佢啦。爸爸對佢話：由而家起握手就夠啦。佢先生對佢講：嗰日我嘅心有部分死咗。我哋可以用各種方式表達愛，
上一堂講嘅每日作息定時，係練習愛嘅肢體接觸嘅好機會嚟。例如沖涼時間啦、講故事時間啊，同佢哋上床講晚安啊。亦都可以利用同佢哋一齊做運動嘅機會，好似游水、溜冰，又或者係一齊睇電視、一齊講故事，都可以同仔女挨埋一齊。呢啲都係好好嘅機會。佢哋大個啲呢，就可以坐喺佢隔離啦，搭住佢嘅膊頭教佢哋做功課。利用肢體接觸嚟向仔女表達愛，會令佢哋無論遭遇乜嘢事情都覺得安全同埋被愛。細佬好中意同媽咪同爹哋，仲有我同大細佬都中意一齊擁抱大家。父母擁抱你嗰陣有咩感覺啊？我會覺得周圍唔係乜嘢都冇空蕩蕩咯，會覺得旁邊有兩個愛我哋、照顧我哋嘅大人咯。會覺得好似坐喺張氈上面咁噶。媽媽會揸住我隻手，意思就係我好愛你。咁令我知道佢哋好愛我。我覺得擁抱好重要啊，因為咁表示父母愛你咯。基本上你需要記住，唔理你做咗乜嘢嘢，佢哋都咁愛你噶。有啲父母對仔女講肯定嘅言語，仲識得用肢體接觸表達愛。有啲父母好難咁做，咁係要經過學習嘅。有一種外語，我係必須去學嘅，仲要幾俾心機，就係肢體接觸。我需要面對嘅挑戰係對我哋一個好大嘅挑戰，係肢體接觸。尤其係佢哋細個嘅時候，佢哋中意喺你嘅身上面爬嚟爬去，引起你嘅注意。我哋嗰個6歲嘅仔，好中意同我哋用肢體接觸㗎，佢一啲都唔會嫌多㗎，有時甚至會感覺有少少就嚟窒息，好辛苦咁啊！有時箍得太緊就好想保持返一啲距離啊！其實我知道啊，我哋身體嘅接觸對佢嚟講係好重要，因為咁樣會令佢覺得被愛。咁所以呢，我一有機會就會握住佢隻手，去摸下佢，掃下佢個頭，適當咁樣隨時擁抱下佢。好過刻意咁樣要做啲乜嘢，例如唔使等到去咩活動啊，平時只要想做就會咁做啦。結果個改變真係好大啊！我哋個仔成個態度同埋行為都變得好好啊，係咪啊？係啊。下一集會睇下另外3種愛語。你哋嘅手冊上有幾個問題，我想你哋諗下，你哋對仔女講嘅肯定說話同埋給予愛嘅肢體接觸，對你嚟講係好自然，定係好難先至做得出嚟嘅呢？諗一下呢啲同你童年嘅經驗係咪有關聯呢？